乜嘢係正念飲食啊？正念飲食簡單嚟講就係好好食飯。咁我哋每一日都食飯，唔一定識好好食飯嘅喎。所以正念飲食咧就係強調將正念嘅觀念喺食飯當中培養我哋覺知啦、感恩啦，同埋同生命連結嘅一種方式。咁核心原則係乜嘢呢？第一就係叫做活在當下，就係當食物攞嚟嘅時候，我哋專注於眼前嘅食物，停止思緒嗰種紛擾啊、諗東諗西啊，全然咁樣接納進食嗰個過程，同埋好享受。第二就係感恩同埋連結啦。咁意識到我哋每一個食物到我哋嘅餐台都有好多因素嘅，譬如話大自然啦，有勞動啦，有同生命嘅連結啦，所以我哋通過觀賞培養我哋尊重嘅心。第三就係慢食同埋觀察啦。咁我哋慢慢去食，感受嗰個食物嘅質地啦、味道啦，同埋當時咧我哋身體嘅反應。我哋咧要避免機械式咁樣去食飯。